疑幻人生無需特別，如野火蔓延。我做最光最閃，人生難分惡善，無悔洗掉從前，與罪惡力拼每一天。憑信念揭發最邪惡一面。勇氣傲氣有正義在這邊，任何是非都不過得兩面，不畏懼哪怕結局再膽戰，盡了力哪怕會遇到閃電，憑努力揭秘惡行定勝天，只靠自己可通過真試煉，將正義倍數放大到天邊。疑幻人生無需特別，如野火蔓延。我做最光最閃，人生難分惡善，無悔洗掉從前，與罪惡力拼每一天。莫老太，根據你頭先所講，你話你個仔係因為聽咗你新抱佘竹清嘅教唆，所以佢將你送咗入老人院啊？我個仔一向都好孝順我噶，如果唔係呢個衰女人，我個仔點會送我入老人院啊？你用衰女人呢3個字去形容你嘅新抱，你哋嘅婆媳關係好似唔係幾好啊？嗬？佢嫁我個仔就係貪佢啲錢，佢根本從來都冇愛過我仔嘅。咁會唔會係你個仔發現你新抱原來唔愛佢，兩公婆嘅關係變差，所以你個仔就虐打你新抱咧？反對，反對檢控錯誤引導證人。一個啱啱死咗個仔，要白頭人送黑頭人嘅母親嚟講，仲要對自己新抱抱有咁大嘅成見，所以控方係絕對有理由相信證人會為咗保護自己嘅仔，所以話自己嘅仔根本冇虐打自己嘅老婆。但係佢呢個講法只係出於證人嘅主觀感受，而並非客觀事實。我手頭上呢份報告係證人入住老人院之前所作出嘅身體檢查報告，入邊清楚咁寫明，證人被驗出患有初期嘅腦退化症。眾所周知，初期腦退化嘅症狀係會出現記憶力同埋認知能力嘅衰退，所以控方係有理由懷疑證人對死者兩公婆嘅關係描述並非真確。何生，你咁急要見我哋有咩事？我請你係嚟做我辯護律師。你喺庭上面講佘竹清，你講佢做乜嘢啫？何生，我係你嘅辯護律師。如果要幫你洗脫罪名，我一定要先揾出事實嘅真相。真咩相？你要知真相啊嘛！我而家講清楚俾你聽，係我錯手殺死莫為夫，唔關其他人事，更加唔關佘竹清事。我認為你冇講出去事實嘅真相俾我哋知。我唔使你再做我辯護律師，你根本唔係同我辯護。何生，我唔使你再幫我啊！佢越係維護佘竹清，就越證明佘竹清有問題，同埋證明愛情係盲目。做咩啊？仲諗緊點樣喺庭上面駁我啊？留翻俾你慢慢頭痛啦，我啊甩爛啦。我諗下今晚食餐咩好嘅啫。點解咁講啊？頭先岳正雄咧撤換咗我啦，我冇單 case。唔緊要啊，少少挫折令你回復謙虛，好事啊！我遺憾嘅係唔可以喺庭上邊打沉你咋。你大把機會啊！岳正雄咩都攬晒上身，好明顯係維護佘竹清。單案擺明有內情，嗰女人好大嫌疑嘅。你做檢控嘅都有責任提出質疑嘅。啱啱先有人話單 case 唔關佢事，做咩仲咁上心啫？轉話題啦。Okay, you're right。一陣間上去邊度食晏啦 My office 大把花佬等住我睇啊！今晚咧？唔得啊，陪咗我成晚㗎啦。唔係啊嘛，我俾人撤換，話晒受咗個打擊，你咁都唔陪下我，安撫下我冇道義啫。你一吹雞啊，大把義氣兄弟湧出嚟安慰你，氹你開心啦，係嘛？OK，我不受寂寞。好，睇下你今晚得唔得閒出去食飯啫？請你食環燒啦。唔得啊！今晚要同成班伙計開工保色魔啊！你 call Ivan 啦。多咗啦，條友話約咗人啊。喂，你哋係咪夾埋㗎？一個二個都話唔得閒嘅。
唉，中意你食自己啦。誒唔講，拜。咁大狀，咁大狀，冇獎啊！我哋事頭約人排局啊，早走。又約咗人，今日唔係唔黑啊嘛？俾人炒咗，唔通仲要獨守空位？Hi Bella，好嘢喎，又會知道係我嘅，你個電話我仲有 keep 啊嘛？我仲以為你 delete 咗喎添。傻啦，點會咁無情無義啊？你揾我有事？冇啊，你今晚得唔得閒啊？出嚟飲杯嘢啊？話Bella，你手車辣咗好多喎。都得你啊嘛。多得我？我同你拍拖嗰陣，你仲係新牌仔，我冇教過你揸車嘅喎。都得你飛咗我先識咗一個賽車手啊嘛。咁咪好咯，一無得福，恭喜你。上個月分咗手咯。你係搶手貨，肯定好多揀手貨男友啦。係，不過諗嚟諗去，始終覺得你最好，最有情趣，最了解我。多謝你咁睇得起我喎。不過呢啲已經過去咗啦。過咗係又點啫？唔可以耐唔耐翻一翻轉頭嘅咩？乜你冇聽過掟波唔掟櫃咩？係咧，我哋去邊度飲嘢啊？做咩啫？以前你係披住羊皮嘅咯，俾你探咗落搭嘅女仔都唔知幾多啦。唉，分咗手都唔使咁樣踩我嘅。我咪踩你，我係好懷念你郎善大花嗰陣時。今晚係月圓之夜，不如我哋舊夢重溫咯。你唔好引誘我啊！我冇乜定力㗎咋。咁就啱啦，我完全冇。乜唔係去飲嘢咩？你車咗我去邊啊？上瑜伽嘛？呢度好冇 feel 啊 feel 唔到啲咩 feel 喎？不如我哋去翻飲嘢啦。你冇話我知，你唔記得咗？當日就係你車咗我上嚟呢一度。唉，我近排隻腳有啲抽筋。我未至於咁狼啊嘛？喂，唔使咁後擒啊嘛？係我嘅本色。喂，Bella，咪玩啦！呢度公用地方嚟㗎，有冇玩我啦？喂，Bella，你冷靜啲啊！喂，你咪亂嚟啊！喂，我求下你啊！喂，你使唔使咁啊？喂，救命啊！喂，咩事啊？車裏邊聽住，我而家懷疑你公眾地方行為不檢，立即離開車廂，舉高雙手行出嚟。點算啊？叫咗你唔好玩㗎啦，而家玩出火㗎啦！阿 Sir 啊，一場誤會㗎咋，我哋喺度玩下㗎咋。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啊，不過要你願意嘅話，你所講嘅一切，包括埋我哋幫你拍嘅淫賤車震 video， 有機會成為呈堂證供啊！喂，嗱，阿 Sir，嗱，你哋冇合理嘅理由咧，係唔可以影我㗎。我覺得好合理喎。波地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JJ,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呢壇大整蠱一定係你做主謀兼教唆㗎啦，驚唔驚喜先？夠晒驚喜，仲好依皮啲。唉，唔好講咁多啦，蠟燭同你吹熄咗，快啲許願啦！喂，咁多位，頭先有人報警，話呢度有人非法集會，造成滋擾。波地，你仲夾埋啲伙計嚟玩嘢？唔係啊，大佬。警察着住制服執勤嗰陣時咧，係唔可以參加私人 party 㗎。先生，唔該身份證啊！仲玩喎？得，我俾你，你幫我揸先啊！大佬，夾埋整蠱我！唔係啊，呢個唔係妹嚟㗎，堅㗎。先生，麻煩你身份證啊！喺架車度。啊，得，Sir。
咁小氣，嬲我啩？要嬲啊，都嬲現任呢個啦。你唔係咁小氣啊嘛？我想俾個 surprise 你咋。況且我問過 Bella 噶嘛，人哋男朋友都冇嬲。阿 Jim 啊，我有嬲，頭先睇 video 我好嬲啊 ！I'm so jealous， 要呷醋。嚇你個頭啊！你哋呢鋪玩得咁大啊！我生日爭啲俾人拉上差館去告詐騙啊！咁你放心喎，大佬，我哋保住你嘅喎。況且我哋有老差骨彈上頸嘅度嘛。你兩個伙計都冇搞掂晒㗎。哇！職務手尾㗎。你哋以前係淨係得你花心思氹女朋友啊！今次放高檢，精心策劃呢個世紀生日 party， 有咁好嘅女朋友，你執到你？係啊，即係放高檢真係大方啊！揾埋個前度幫你贈慶，仲同你大肆玩非禮哇！恨死隔離啊！係咩？你都想非禮我大佬咩啊？隔離呢個喂，話時話你咁嘅安排咧，你唔驚我同阿 Bella舊情復熾嘅咩？我好驚啊！我驚你唔夠阿 Jim 個老鼠仔大咋。你睇下你呢張相幾趣怪。點啊？你今晚開唔開心啊？呢個係我有生以嚟最難、最開心嘅生日。真係？我有樣送俾你啊！咁大盒貓頭鷹啊，好得意啊，好有心思喎。咁點都唔及你送俾我份心意嘅啦 ，Chris 啊，多謝你。多謝我咩啊？如果唔係你，我所謂嘅精彩生活，只係吃喝玩樂。如果唔係我咧，你都唔會認識到真正嘅貓頭鷹。貓頭鷹先生，貓頭鷹太太。靚仔啊！我哋呢度個個囡囡都好好手勢㗎，你隨便揀啦。哦，係咩？咁啊，靚女啊，二拎啊，唔該。靚仔，你真係識貨，二拎喺度好搶手㗎。哦，係咩？唔知你想要間大房定係開間單人房啊？單人房啦，嚇。靚仔咁知訂嚟揾我二拎嘅？哦，朋友介紹嘅。一定係我啲熟客啦，邊個啫？哦，你啲好姊妹啊，佘竹清啊。阿清介紹你嚟嘅。係啊。乜你同佢唔係好熟嘅咩？算熟咯。哦，咁你識唔識佢老公啊？阿靚仔啊，你究竟係嚟梳乎啊，定係嚟吹水㗎？問長問短咁嘅。喂，你想點啊？做你想我做嘅嘢咯。咁你 short 得啦，我淨係想同你傾偈啫嚇。等你幫襯完我全套服務之後，我哋再慢慢傾。喂，唔好用手，齋用口得啦。耶，你好曳曳啊！唔係啊，我意思係你淨係用口答我問題就得啦。都話等你幫襯完全套服務先再講啦。哎呀，不如講咗先啦。佘竹清佢兩公婆關係點樣㗎？兩公婆嘅關係好難講㗎喎，不如做咗先啦。唔好掂嗰度，你警察嚟㗎？一早叫你咪掂嗰度㗎啦。差人，你涉嫌有使他人作不道德行為。阿 Sir， 你唔係玩我啊？我而家要拘捕你，除非你肯同我去另一間單人房。咁大咗，真係好多謝你啊！大人有大量，繼續肯幫阿紅打官司，我真係唔知點樣多謝你。我唔係免費幫你仔打官司㗎，你唔使客氣啦。嗰個衰仔又唔識諗，好似食咗迷魂散咁樣，你一定要幫佢啊！起碼你仲鬧得醒佢，肯用翻我做佢律師，我會盡量幫佢。係咯，我哋而家揾到新嘅證人，相信一定有轉機。忙就係咁忙啊！係，恭喜你喎，又有機會可以打低我。係啦，想鬆懈下都唔得添。睇嚟你都已經 ready 好咯我永遠都 ready 好㗎。Are you？陣間你咪知咯。辯方想傳召一位新嘅證人何景儀出庭作供。何景儀小姐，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講你同死者妻子佘竹清嘅關係？舊同事兼朋友，我同佢喺同一間公司做美容師㗎，都幾傾得埋嘅。
你認為佘女士係咪一個感情專一嘅人？反對，呢件事同本案無關。法官閣下，呢件事關乎到死者妻子嘅誠信，同本案有莫大嘅關係。反對無效。證人請回答。阿清好識冧仔，周不時都會換話。就算佢結咗婚之後，都仲有同其他男人拍拖。1年前我喺街度撞到佢同佢情夫一齊。何小姐，請你睇清楚被告嘅樣，係咪當日你所見過同佘女士一齊嗰位男士？唔係佢。唔該晒，何小姐。法官閣下，辯方想傳召今日第2位新證人陳健先生。陳健先生，請問你同佘竹青係咩關係咧？原先係同事，年半前到啦。我喺 PP 健身美容中心做 part-time 健身教練，係阿清主動約我去街嘅。當時你知唔知佘女士已經結咗婚嘅咧？知，但係佢話同老公冇晒 feel， 冇晒感情喎，仲打算離婚同我一齊。咁你同佘女士係咪有超友誼嘅親密關係？係。係咪非一般嘅正常性愛？反對。法官閣下，呢一點足以證明死者冇虐打妻子。證人請回答。咁我同阿清都中意刺激嘅，咁咪周不時試下啲新玩意咯。咁即係咩咧？你可唔可以講得具體啲？SM 咯。係咪激到對方會有瘀傷？係。反對。法官閣下，佘竹青之前嘅口供佢講過，佢話死者莫維夫經常有虐打佢，所以就算佢身上邊有瘀傷，亦都唔代表佢同證人有任何不尋常嘅關係。我冇吹水嘅喎，我仲記得阿清攞友嗰度有個心形胎痣嘅。咁你同佘女士係咪一直維持住呢個關係？之前佢話好想離開佢老公，但好驚佢老公打死佢喎。咁啊想揾我代佢出面同佢老公攤牌。其實我同佢玩下嘅啫，又唔係做人世嘅，我梗係一直拖住佢啦。你認為佘竹青係咪一個感情專一嘅人？反對，呢件事同本案無關。法官閣下，呢件事關乎到死者妻子嘅誠信，同本案有莫大嘅關係。反對無效。證人請回答。佢見我唔肯同佢出頭，就開始疏遠我啦。最尾我轉埋工，就冇再聯絡啦。咁你認為佘竹青有冇真心中意過你？我 feel 到佢同我一齊。由頭到尾都想利用我對付佢老公嘅啫，根本唔係真心嘅。佢見利用我唔到，都即刻撇我啦。聽完2位證人作供之後，絕對有理由相信佘女士係一個唔誠實嘅人，而我當事人岳正雄先生極有可能受到佘竹青嘅唆擺同指使，而去同死者攤牌，以致錯手殺人。證人何景怡嘅口供絕對唔可信，因為佢曾經問過佘女士借錢而遭到拒絕。所以佢懷恨在心，以致會對佘女士作出唔誠實嘅陳述。而佘女士同陳健先生嘅關係，同被告殺死死者係拉唔上任何關係。明日繼續聆訊。一個咁水性楊花、周身大話嘅女人，唔值得你咁樣去維護佢。阿清佢唔係咁嘅人嚟㗎，一定係佢哋亂噏，中傷佢。事實擺在眼前，佘竹青根本就利用你。李家被控謀殺，隨時都判終身監禁。你呢世就玩完嘅啦，而佘竹青就逍遙法外。你唔諗下你自己，都諗下你阿媽，佢真係攞副棺材本出嚟幫你打官司嘅。就算你唔怕踎監，你阿媽都要瞓街，揾鬼可憐佢咩？唔會嘅，阿清答應過我，話會照顧阿媽㗎。我哋仲查緊單案，如果俾我哋揾到兇器，又或者咩新證據嘅話，到時你死攬上身都冇用嘅。但係的而且確係我有刀捅死莫維夫。如果你係受主使或者係被人教唆，只會錯手殺人嘅，判罪會輕過謀殺。再咁樣落去，我遲早俾佢打死。個上正嘅禽獸，佢唔止打我，佢仲強姦我。佢雖然咁樣對你，我一於陪你報警。冇啊！佢衰人癲㗎，佢癲起上嚟唔知會做啲咩㗎。佢已經知道我同你之間嘅事。咩話？我真係受夠啦！我要離開佢，我要永遠同你一齊。如果你唔幫我出頭，我寧願死咗算啦。唔好，我幫你。你做乜俾把刀我啊？嗰個衰人癲起上嚟，我真係唔知佢會做啲咩。你幫我出頭。我驚佢對你不利，我唔係叫你傷害佢，
只不過萬一有啲咩事嘅時候，你嚇嚇佢。我唔係有心殺死佢㗎，我一時錯手㗎咋。咁而家點算啊？你冷靜啲，你趁住而家喺公司冇乜人，你翻返上去先啦。咩話？你翻返上去，你錢要好，咩都好，你扮到好似劫殺咁啦。啊，最緊要將把刀抌咗佢。點算啊？件事上晒報紙，警察好快查到我係兇手㗎。不如我哋一齊去自首啦。你唔好咁驚住，冷靜啲啦。自首嘅話，判輕啲㗎。我如果同你一齊坐咗監，我就攞唔到嗰個衰人嘅遺產。佢虐待到我咁慘，我一啲回報都冇。等我出咗嚟，人又老，錢又冇，我哋一齊生活都唔會幸福噶啦。咁你一個人去自首，話係自毀殺人，自毀殺人判得好輕㗎咋，頂到坐3幾年監㗎咋。我一定會等你噶，到時我哋開開心心咁去生活，好唔好？但係我媽，你放心啦，我一定會幫你照顧好你媽噶，我一定會等你噶。謝竹清女士，你涉嫌教唆殺人，我哋而家要拘捕你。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雖然而家有新證供出現，但係要將岳正雄改為誤殺罪，我覺得有啲牽強。原因係佢帶住兇器想現場殺人，甚至親手抌咗件兇器。而要將佘竹清改為教唆殺人，亦都有啲勉強。但係而家有2個證人證明佢係一個攻心計嘅人，佢絕對係利用岳正雄嘅感情教唆佢殺死莫為夫。呢啲只係岳正雄嘅片面之詞，冇人證物證，好難令陪審團相信。而且岳正雄原先被控謀殺，陪審團係絕對有理由懷疑佢為咗洗脫罪名而拖佘竹清落水。Chris、JJ， 咦？乜兩個嚟啲咁嘅地方研究案情咁有情調啊？乜唔啱啊？係啦，聽講你打緊莫為夫被殺嗰單 case 喎。係啊，咁就啱啦。過2朝俾 Albert 啦，佢啱啱接咗呢單 case 嘅第2被告佘竹清委託做佢嘅辯護律師。真係好榮幸可以同 JJ Cam 打同一單 case， 遲啲可以喺法庭嗰度切磋下。我切磋啊，係學嘢。論輩分 ，JJ 係你嘅師叔嚟㗎。如果肯過幾招俾你，你終身都受用。唔使咁抬舉我喎，師叔。拍網入片咩？唔好講呢啲嘢，大家都係做自己嘢啫。冇錯，法庭上面係一個最均真嘅地方，邊個做得最好，邊個就會贏，係咪啊 JJ？ 嗰邊約咗人，唔阻你哋。咁法庭見。點解我覺得佢每望你一眼，都好似放毒箭咁嘅？睇嚟你當年呢位同學爭獎學金、爭風頭、爭第一嘅傳聞係真㗎？點知啊？我哋仲爭埋凳仔、爭廁所添。喂，係真㗎？咁我等你 report 啦。拜拜。波地打俾我，佢話揾到兇器啦。鑑於首被告岳正雄提出新證據，指證佘竹清係本案嘅主謀。所以佘竹清而家被列入為第2被告，同樣控以謀殺罪。案發當日，我同佘竹清喺酒店幽會，佢話又俾老公打，搞到周身傷，仲俾佢強姦。佢同我講，如果我唔同佢出頭嘅話，佢情願死。後尾佢俾咗把刀我，叫我帶埋去，以防佢老公發啲癲上嚟，可以用嚟嚇佢。我上去死者 office 同佢講數，佢發晒癲。話我勾引佢老婆，當時一錘打埋嚟我度，之後撳住我張台度，係咁打係咁打，我當時好驚，我轉身掹把刀諗住嚇佢，點知錯手捅咗落佢度，
我只係自衛嘅咋，我冇心殺佢噶。佘竹青知道我殺咗人之後，佢教我去到現場佈置成劫殺，仲叫我抌把刀落海。佢叫我一個人都自首，佢要繼承佢老公嘅遺產，等我放咗監之後就可以同佢相宿相棲。你係咪一直都好信任同埋好愛我當事人？係。你係咪直至到上次嘅審訊先知道我當事人仲有另外一個男朋友？係。單憑首被告嘅片面之詞，根本就證明唔到我當事人佘竹青女士同莫維夫被殺案有關。由始至終，首被告為咗討好我當事人，自把自為殺害死者莫維夫，直至到佢知道我當事人原來仲有另外一個男朋友。首被告就出於妒忌同埋憤怒而俾假口供，希望能夠拉埋我當事人落水，以泄心頭之恨。金督察，請問呢把求生刀你喺邊度揾到㗎？我哋係根據岳正雄嘅口供喺銅鑼灣遊艇會對開嘅海域裏邊打撈到嘅，而根據法證嘅專家檢驗，亦都證實到刀刃上面係有死者莫維夫嘅血跡，而刀刃嘅大小同埋厚薄同死者被刺嘅傷口係吻合嘅。根據法醫所講，死者身上嘅刀傷唔係一刀刺穿身體，而係好明顯喺同一個位置再加上一刀，而我嘅當事人好清楚只係刺咗死者一刀。咁即係話係咪有可能有另外一個人事後再加刀呢？有可能。而兇器嘅刀尖係彎咗嘅。根據我當事人所講，第二被告交俾佢嘅時候係一把新買嘅刀，斷冇可能一把新買嘅刀買翻嚟個刀尖已經彎咗。我當事人話用刀刺向死者嘅時候係企喺度，咁有冇可能喺死者未死倒地之前，有人再加刀上去嘅時候，將刀尖插落地面，而造成刀尖彎咗呢？都有呢個可能。大家請留意，我當事人向死者刺咗一刀之後，就好驚咁逃離現場，然後就打電話俾第二被告。第二被告就叫佢返現場再報告。佢一嚟一回用咗15至20分鐘，即係話喺呢15至20分鐘之內，有可能有第三者喺現場向死者加上致命嘅一刀，而呢個第三者極有可能就係第二被告。反對，我嘅當事人絕對冇出現過兇案現場，因為佢有不在場嘅時間證人。我幫莫太做鐘點女傭咧，做咗大半年。我每日下晝3點鐘咧，就會買埋餸咧到莫太屋企嘅。佳姐，咁喺案發當日，你去到我當事人屋企，同平時有咩唔同啊？我去到嗰陣，莫太話佢有啲唔舒服，跟住就入房瞓啦，一路都未出過房，直至到我煮好晒飯，佢都未曾起身，咁我就敲房門去叫醒佢，咁佢喺房門出嚟，仲俾埋啲糧我添。大家聽得好清楚啦！案發嘅時候，我當事人一直喺屋企，由此可見，我當事人同本案絕對冇關係。對面屋阿榮叔唔租啦咩？係咯，佢話翻鄉下養老喎，琴日搬走咗啦。事頭啊，我有個表侄女咧，等住揾個地方落腳住3頭2個月㗎咋。你表侄女幾多歲啊20幾歲咯。生得正唔正嘅啫？哦，佢視像㗎。人品點㗎？冇不良嗜好。老豆，你唔係諗住近水樓台係嘛？黐線㗎，我想益下波地咋。嘿，你咪啊！喂，我同阿七嬸咧唔想親上加親啊！事頭啊，咁即係租嘢唔租啫？梗係唔租啦，3、2個月運吉咩？搬出搬入。做下好心啦，事頭，佢真係好急住㗎。租生不如租熟，老豆，你咪當幫阿七嬸咯。係咯。唉，是但啦。唉，事頭，唉，等我嚟做。我都搞掂啦，你先至嚟。啊，你表侄女咧？唉，咁你都冇開空調嘅？喂，嗰邊有冇汽水啊？攞過嚟啊！喂，開空調先啦！唉，即係熱到發瘟啊！真係，唉，開大啲啊！嚟，汽水。你大肚又飲汽水，又對住個風口，你唔怕？怕乜啫？香港醫院啊又正嚇，醫生又好，有咩醫喐啊都冇有怕啦。事頭啊，佢就我表侄女阿黃菲菲。周公啊！呢一樹咧舊就舊咗啲啊，空調又嘈咁樣，呢度又細啊，廚房又污糟咁樣。不過就是但啦嚇，有一張做下。我份人咧就好均真嘅嚇，呢一樹咧就3個月租2萬元，你照數佢。
哦，你本隻女原來攞嚟生仔㗎，唔係雙飛孕婦啊嘛。咩啊？你歧視我哋啊？唔係歧視，只不過咩啊？我身為保長咧就奉公守法，唔做啲唔合法嘅嘢。最緊要咧，你係落嚟依法辦事就得啦。你放心啦，包租公，我上面咧係辦晒啲醫生紙啊、啲預約紙落來香港㗎，完全合法嘅，就冇使驚。事頭啊，當俾個情面我關照下菲菲啦嚇。唉，你真係好介紹。哇，個身係赤立立咁樣咧，將我晾先。喂，包租公啊，你哋嘅熱水爐咧係咪咧嗰啲恆溫式㗎？幫我開定個爐啊嚇！喂，嚇死人啊！老豆偷窺犯法㗎。我唔係偷窺啊，係觀察啊。真係估唔到啊！大肚婆你都啱，咁重口味啊！啱你個死人頭啊啱。唉，我驚嗰個大肚林登騰嚟騰去會出事咋。早知招惹嘅雙飛孕婦翻嚟，我又唔應承七嬸租間屋俾佢啦。而家解約要退翻3個月租俾佢嘅。哥姐，有冇辦法趕個大肚婆走啊？租你都收咗，邊有辦法啫？人哋合法入境㗎嘛，又有醫院預約紙。除非咁啦，佢生完之後賴死唔走，過期居留咁有得諗嘅嚇。我想真用裝男啊！你哋啊，出邊嗰個水喉一滴滴水啊，仲有啊，嗰廚房咧油立立咁樣，條個天咧好多塵啊，好辛苦啊！我哋啲大肚婆咧，最重要咧係居住環境衛生。我呢本身咧想搞好衛生㗎，但係呢又大住個肚喎。麻煩你啊，巴啲 Sir， 考人屎嘅啫。其實咧都冇想麻煩你哋㗎啦，但係我大肚婆咧就易餓喎，咁啊上上落落唔方便啊嘛，唔好意思啊。咁唔該你拎翻去慢慢食啦嚇。好，食埋先。去到嗰邊咧又要開燈，又要開嗰啲空調嘥電啊嘛，你講嘅。其實咧我自己食得㗎咯喎，你冇死理我喎嚇，做自己嘢啦，當我冇鬥得㗎啦。點敢當你冇鬥啊？哇！你呢班電視咧講錢嘅？梗係啦，交千台啊嘛。交真嘅好聽啊！嗰邊咧個老爺機都睇唔落眼啊！點解咧翻住嗰個陳秦記啊，正啊！你唔係打算睇埋先走，係咪好夜㗎咯喎？陳秦記咧好有水準㗎，佢重播3次我睇足3次啊！嗰個聽落咧好俊俏啊，嘻嘻咁啊，好靚仔啊！香港乜都香港人，唔怪之你哋咁中意湧落嚟。咦？你哋又冇自問喎，我哋不嬲咧都中意同你哋咧共享呢個資源嘅，好似啲東江水啊、糧食咁樣，大家中國人啊嘛，有乜所謂啫？啲東江水我哋真金白銀買㗎，仲平添㗎喎。呢啲咧就個互惠互利，一家便宜就兩家著。哇！你啲咩歪理嚟啊？唔知你又知唔知啲雙非問題搞到我哋香港人頭都大晒咧嚇？呢自尋煩惱啫嘛。其實我哋落嚟香港啊，生仔啊都不知幾有貢獻啊！我哋生嗰啲 BB 仔啊、BB 女啊，嗱，遲啲你哋可以咧緩和你哋嗰啲老化啲問題喎。仲有啊，有一大批嗰啲勞動力啊、生力軍就冇使靠壞奴啊嘛。哇！咁樣講，我哋真係多得你唔少啦。喂，你哋咧嗰啲咧有冇收費電視台㗎嚇？有乜轉頻道啊？老豆，佢都知唔啱 channel 啊！巴啲 Sir 啊，你哋有冇多個悲命啊？因為咧我驚我陣間我咧捱唔到12點啊。仲有冇悲命啊？我翻房我睇下有冇嚇。係悲命啊！係悲命啊！甜咗少少，仲有進步空間。進步空間咧留翻俾你啊！我瞓先啊！喂，你係呢單案嘅主控嚟嘅喎，咁老定嘅你嚇？金大狀咁努力不懈咁破解第2被告不在場證據喎，我等收穫得啦。Good night。呢個鐘點佳姐背景簡單，請過去嘅僱主都話佢好老實。我去到嗰陣，莫太話佢有啲唔舒服，跟住就入房瞓啦，一路都未出過房。何家女士，如果我冇睇錯，你一直都有戴住助聽器，你嘅聽覺係咪有問題？反對！證人之前喺庭上面嘅提問已經答到一清二楚，而且證人嘅聽覺係咪正常，同本案根本毫無關係。法官閣下，辯方有理由相信證人嘅聽覺對本案有好重要嘅關係。
證人，請回答問題。係10年前我隻耳仔係有問題，得返1成聽力，平日要戴助聽器嘅。吸塵清潔係你日常工作之一，點解你頭先聽到吸塵機聲要除咗個助聽器咧？吸塵機啲聲經過助聽器放大，嘈到頭都痛埋啊！咁即係話你喺吸塵嗰陣時會除低個助聽器？係。包括當日你喺第2被告屋企做緊嘢嗰陣時，都係一樣。係。咁你幾時先帶翻個助聽器咧？做完晒功夫，去叫莫太食飯嗰陣。大家都聽得好清楚，喺案發當日，證人喺第2被告屋企做緊嘢嘅時候，係一直都冇帶住助聽器。換句話講，單憑證人得返1成嘅聽力，即使第2被告喺呢段時間入邊曾經打開門外出，證人都有可能係一無所知。反對，證人嘅視力絕對正常。如果我當事人離開屋企嘅話，佢一定會留意到。呢一幅係第2被告屋企嘅外貌圖。由於第2被告係住喺地下，由睡房嘅玻璃窗隨時可以出外，而佢屋企距離兇案現場亦只係幾分鐘嘅車程，所以佢要喺街姐毫無警覺之下來回屋企同兇案現場係絕對有可能。反對，辯方所講嘅一切純粹係出於猜測，毫無實質證據。呢個係合理疑點。辯方請求法官閣下將證人何佳女士嘅證供予以取消。本席同意。冇啊！我冇去案發現場啊！開到啦！你做咩要拖我水啊？我只不過係想你安慰下我，我冇叫你殺人啊！點解你咁卑鄙自私啊？請被告冷靜。鑑於第2被告情緒失控，本席宣布暫時休庭。我代表我當事人佘竹清女士向律政司提出正式嘅 bargain。我當事人考慮過律政司對佢提出檢控之後，願意承認一項串謀殺人罪，以換取律政司撤銷對佢嘅謀殺罪。對於你提出嘅 bargain，我哋要詳細研究先至可以答覆。其實呢個協議對大家都有利啊！而家嘅形勢大家都好清楚㗎，你哋根本就冇任何證據證明我當事人謀殺。佢的而且確係教唆岳正雄走去揾死者講數，但係真正落手殺人嘅始終係岳正雄。審訊仲未完結，咁快下結論，會唔會言之過早啊？況且你又點知我哋冇證據向陪審團證明佘竹清先係成件案嘅主使人呢？ To be honest， 大家有幾多料，大家好清楚，再打落去都冇任何意思啊！我哋亦都無謂再浪費納稅人嘅金錢嘛。CK 你咁有經驗，你應該明白㗎。由於案件要牽涉另外一個被告，所以我唔可以即刻答覆你。 No problem。不過呢個已經係最好嘅 offer， 希望你哋唔會錯過呢個雙贏嘅機會啦。如果唔係，你哋最有可能係 get nothing。CK， 你真係答應佢 bargain？ 不過冇講錯，要告得個佘竹清謀殺罪，以目前嘅證據，的確係有啲薄弱。接受佢承認串謀殺人罪，仲好過眼白白睇住佢消滅犯人。莫老太，聽日你個仔件案就會審完，我係特登嚟通知聲嚟嘅。咁即係咪可以告得個衰女人入啊？我知係佢害死我個仔㗎啦。莫老太，打官司唔係咁簡單，輸贏有好多因素。律政司嗰邊已經接納咗佘竹清嘅串謀殺人罪協議。如果金大狀幫岳正雄打甩咗謀殺罪，咁佘竹清呢個串謀殺人罪咧就會變相唔成立。就算岳正雄嘅謀殺罪名成立，佘竹清亦都只會被判較輕嘅串謀殺人罪，因為佢一早已經認咗呢條罪。咁你哋即係冇辦法同我個仔攞翻個公道嘅啫。我一把年紀，仲要佢白頭人送黑頭人已經夠慘。如果冇辦法幫個仔攞翻公道，我諗佢真係死唔眼閉。Albert Cole 教佘竹清承認串謀殺人罪，呢招真係高。佢而家將個波交俾你，你贏嘅佢係最大得益者，你輸嘅佢亦都立於不敗之地。除非我哋有新嘅證據或者有新嘅突破性發展，如果唔係，
我哋可能都要接受呢個殘酷嘅結果。咦？我隻戒指咧？你個 toilet 會唔會頭先除低咗唔記得帶翻？喺度喎。點啊？波地佢哋點講啊？佢話啱啱先攞到個搜查令，而家趕緊去蛇竹清屋企嗰度搜查。如果一有發現，就會即刻通知我哋。但係就快開庭，我驚我哋唔夠時間啦。呢個係我哋最後一擊，希望波地揾到證據。法官閣下，喺控方作出結案陳詞之前，想再次傳召本案嘅第二被告佘竹清出庭作證。佘竹清女士，請問死者莫維夫，亦即係你丈夫遇害之前，有冇送過1件半件貴重嘅飾物俾你啊？冇啊！我哋關係咁差，佢點會送貴重嘅禮物俾我啊？佘女士，你諗真啲，話晒夫妻一場，真係少少禮物都冇送過俾你。反對！我當事人已經先後接受多次提問，而且更加自動提出咗認罪協議。但控方一再追問我當事人一啲無關重要嘅問題，似乎係有拖延時間嘅嫌疑。法官閣下，正由於本案嘅第二被告佘竹清提出咗認罪協議，將謀殺罪改為串謀殺人罪，所以控方有必要提醒咁多位陪審員，如果第一被告岳正雄佢嘅謀殺罪名唔成立嘅話，咁第二被告佘竹清佢嘅串謀殺人罪亦都會唔成立，佢會無罪釋放。呢一點，法官閣下自然會引導陪審員，唔需要控方喺度嘥時間。請控方唔好再浪費時間啦，盡快作出結案陳詞啦。法官閣下，我仲有問題想問。反對。辯方律師，你又反對乜嘢啊？我反對法庭今日閂咗啲冷氣，焗到我咧身水身汗，嚴重影響緊辯方嘅結案陳詞。法庭今日冇閂到冷氣喎，我都唔覺得焗。係咩？冇啊。但係我點解我覺得好似好焗咁嘅？冇。咦唔係啊？我真係好似有啲事。姐姐，你點啊？疑幻人生無需答辯，如野火蔓延。我做最光最閃，人生難分惡善，無悔洗掉從前，與罪惡力拼每一天。憑信念揭發最邪